到好似落咗一半咯，我記得。好，我哋都係睇你頭啊。唔好啦。哇！乜大都未爛，慢慢。哇！哇！哇！我係咪行錯路啊？又冇行錯，冇行錯。哇！呢度落到㗎係咪？其實但好遠又遲咗落。哇！唔得，我好驚，你哋先。樓梯定係側邊啊？你哋側邊好，啲樓梯往埋啲。好危喎，個感覺。睇住喎，慢慢啊！哇，好勁啊！我唔制啊，行下。落到一半啊，正啊，我見。哇，係會棘住尾碌嘅喎呢個位。要好撚大力。係咯。唉，真係逆向好玩啲喎。
亦係相思灣入咯。逆向好玩啲喎。保安賽推條南灣山啫。啊！哎呀！啊！好攰啊！喂，sorry。我推緊住南山啦。好，安排。呢度彎到呢度可以慢慢可以。我等下你行。做咩啊？係咪好似唔係行呢邊㗎？係啊。喺呢邊㗎？唔係呢邊咩？唔係呢條未行過㗎，試下咋？係咩？係啊。一齊去冒下險啊！我哋。哦，好啊。嗰個師兄今朝嗰班師兄講㗎。哦，好。佢話玩到大草地啦，翻轉頭叫我哋。見到大草地就又翻轉頭。即係去到前面嘅大草地，就翻轉頭。啊！即係而家照行啊呢度。照行。呢段就未行過嘅，行過咯。係啦，因為我哋嗰次喺嗰度上嚟。我哋行山咧？領隊。好嘢，好嘢。我哋行山係咪都係行呢度啊？係啊。係咯。行啦。領隊頭先，我都未行過㗎。領隊。要俾小費我陣間。係。蚊啦。小費。行啦。好啊。香港團5蚊一日咋嚇？正。正。開心路段啦，真係。我聽到，行啦行啦行啦。唉，咁我唔客氣啦。好靚啊！哎呦！
咦？